走到大聲係咪喺度？即刻叫佢出嚟！咦，外賣仔，好耐冇見你送奶茶啦喎。係啊，呢排見有2聲咳，咁所以咪休息士多佬，你走咗㗎？翻轉頭做咩啊？唔捨得你嘛，瑪麗。係唔係㗎？受唔受溝先？請我睇先講。好啊，就睇波濕瑪麗咧。益我媽啦。都好啫，你阿爸唔介意嘅咩？奶。乜冇奶啊？呢啲咪奶咯。你唔好溝女住啦！今日我好大殺氣咁啊！你咁搞法，你話我幾尷尬得㗎？大聲喺邊度啊？同陳主任開緊會喎。同我交你封信俾佢，走。哦，原來佢話我哋精英中心嘅格鬥技擊喺東南亞係首屈一指嘅，有咁嘅成績咧，全靠我哋4個部門嘅主將。呢一位咧就係跆拳道嘅主將，佢嘅雙腳啊靈活過雙手，喺不可思議嘅角度可以踢中對方嘅。呢位係劍道部嘅主將，佢出劍啊快如閃電，威力開山劈石。呢位係西洋拳嘅主將，佢右勾拳擊出嘅時候有878磅。柔道部嘅主將黑熊，連續3屆連任我哋中心嘅傑出格鬥員。哦。你就係打輸俾嗰個無面人嘅黑熊，好高興認識你啊！其實董事局今次喺日本請我翻嚟，係重組中心。我認為咧，空手道咧係地球上最強嘅武術，所以咧我就覺得中心裏邊咧就只係應該有空手道嘅存在。你講咩意思啊？淨得你空手道，咁我哋點啊？問得好！如果各位有興趣嘅，可以加入我哋空手道部。但要先經過選拔，因為我哋淨係中意訓練精英，絕對唔會接受垃圾。做咩望住我？即係當我垃圾？唔係，唔好誤會，我唔係針對你，我係話在座咁多位都係垃圾。我撲你個使唔誇張啊？點啊？諗緊咩啊？嗰封挑戰書燒佢吧啦！